可能呢，我唔知喎，佢會唔會有第四胎啊？有第四胎，咁佢唔方便揾錢嘅話，佢咪揾佢老公出嚟揾錢啊？不過呢個相當危險啊！你諗下，喂，娛樂圈有幾咁多誘惑先得㗎？如果佢真係有第四胎呢，咁佢又唔做開得工啦，就叫佢老公出嚟揾錢啦咁樣。哇！你諗下，大把人送上門啦，佢老公呢啲樣係嘛？唉，真係真係戥佢一額汗啊嚇！係啦，呢啲呢就有人 sponsor 嘅大佬係咪嚇？其實呢，佢嘅公關團隊呢係非常之勁抽㗎嚇，因為你搞一場咁嘅大龍鳳，一來呢可以幫佢老公洗底啦，二來啊俾人感覺係即係點啊？兩公婆一齊，哇！即係打破一切嘅謠言啦。第三來就係咧一齊去揾錢啊嘛。日後哇，做好多嘅兩公婆嘅賣咧夫妻嘅產品係嘛？你好似床上用品啊，譬如床褥啊啲咁樣，哇家居嘢啊、保險啊、旅遊保險啊，成日去旅行嘅兩條友係咪？成家人哇大把，即係錢真係冇人嫌多㗎嚇，掹埋佢一齊拍嘢先嗬，係啦。你睇下呢啲肯定有大把人 sponsor 啦。喺阿黎子珊啊，先後喺 IG Story 分享個盛況，嗱連條裙呢分分鐘都係俾人 sponsor 嘅，成個做 show 咁做啊！老實講係嘛？佳肴wedding planning 嘅啲咁樣嘅，就算咧講真咧，如果唔係人哋俾錢佢嘅，佢自己做啊都有賺啦。你整咗咁嘅大龍鳳人設啊，阿雨戰士話人設係咪？係啦。咁跟住你話 Happy 10th Anniversary 謝謝阿哥阿嫂對我支持 I love you guys so much 呢一個跟住點啊？佢話其實返咗香港之後咧都幾掛住一班 Bali Buddies。喂，我想問下啦，好最假嘅係咩啊？佢嗰班姊妹去咗邊度啊？係咪？你有冇見到胡定欣啊？胡說八道會有邊個喺度？我想請問，即係證明呢一個真係有邊個喺度啊 ？Nobody 阿楊明都唔係胡說八道噶啦，有乜可能咁大嘅日子？嗱，呢個應該係黃志文嚟㗎咁啊有啊黃志文啦，仲有邊個喺度啊？冇理由噶喎。嗱，李思華就話忙啫，成日喺內地嘅哇真係咁啊！邊個胡定欣呢？嗱呢啲肯定咧。阿黎子珊喎咁咧跟住阿 Bob 啦，阿 Bob 可能做司儀添，係啦呢一個睇下先嗱你睇下你見到啦，有冇見到佢班胡說八道嘅姊妹啊？第一個咁大把啦，阿黃志文啦其他啲係啦，你唔好話幫我聽，你好似阿胡定欣咁諗住即係搞啲秘密嘢喎，係咪先失蹤的姊妹阿雨戰士你心水清咁佢啲姊妹呢啲茅台肯定就係做即係 sponsor 噶啦，係嘛？呢啲香檳又係 sponsor 嘅，係啦連個地點都係 sponsor 咁有啲即係成棚係廣告嚟㗎，呢個接嘅 show 嚟嘅啫，係啦，所以佢啲姊妹可能都心諗，我做咩要陪襯你啫？又唔係請我，邊個佢話佢話知道做 show 啊，仲出現咩係嘛？係咪你又唔係請我係咪？肯定啦！你胡說八道嗰啲去邊係咪？真係好好笑，一睇我哋一眼看穿啦胡說八道嗰啲完全冇佢份係啦，真係其實咧娛樂圈你即係我啱啱先至即係嗰日咧，我胡培慧係咪？胡培慧都唔使返工Sandy Wong 你醒目心水清嗱，佢胡說八道嘅邊個啊？李思華啦，你諗下邊個阿表哥係咪？阿表哥而家都冇咩戲拍啦，係咪？有幾忙啫，係咪？好啦呢一個咁跟住咧就胡定欣唔見人李思華就本身唔得閒嘅胡培慧又唔見人，黃志文喺度，仲有阿表哥係咪？Oh my god 係啦，咁你送咁多錢嘅金額俾阿胡定欣，人哋唔得閒睇你台戲喎，老老實實係咪先？好，我哋繼續睇下有咩新聞。另外啫係啦，家壇你又唔使啦仲有